又有嚿啦，咁細嚿。邊個咪賣呢啲咯？ 15萬。二叔啊，我俾你睇嗰個啊，鍾偉文啊。哦。鍾偉頭啊。有啲人都知假嘢嚟賣俾佢啊嘛。拆乜村咧？佢都唔知買咗幾多假嘢，賣出去又賣幾多啦。佢買又買多。我又呃下你啊。有啲以為。佢咧，佢唔係啊，佢話喺天津份報紙賣嘅，市民日報賣過佢啦，澳門。即係佢咧就要咁嘅，人哋拎啲石入嚟。所有文人都係要咁噶啦。因為咧，逢係石咧，多大話？逢係石咧係可以做到出嚟，假做出嚟。佢用料，好似我哋啲骨肉咧，用料嚟抌到佢個屎坑度有擺佢幾個月。發臭。佢養下啲咁樣就會夠變成骨肉噶咯喎。咁啊係挑工佢挑唔到嘅啫，挑工佢唔係話夠圓啊，佢啲角度咧。